幾日咧就突然間好口渴喎，想揾啲嘢食下，但係落雨，所以都唔想落街買。咁我就去屋企個雪櫃度睇下有咩嘢好食啦。咁就見到呢個乳酪，咁我就突然間醒起有一個甜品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嘅。今日就會整呢個甜品啦。咁咧我就喺雪櫃咧就摷到一個 Greek yogurt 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會用呢個 Greek yogurt 咧去示範做一個甜品嘅。好簡單，將個 Greek yogurt 咧倒落個碗度，之後咧就準備你中意嘅生果或者你屋企所有嘅生果啦。我今次就用咗芒果啦。咁如果你哋屋企有士多啤梨啊，或者一啲乾嘅光果咧，都可以放入去嘅。咁睇你隨你個人喜歡啦。如果你想加甜少少嘅，可以加一匙羹嘅蜜糖或者糖漿都加嘅。咁之後準備一個 container， 咁係咩形狀咩 size 都 OK 嘅，隨你喜歡啦。將嗰啲 yogurt 倒落去之後攤平。如果你屋企有嗰啲 silicone mold 咧，用嗰啲模咧係會仲好嘅喎，因為咧你一陣間可以反轉咁樣咧撳佢哋出嚟咧係會仲方便嘅起模。咁雪佢4至6個鐘啦，咁就 OK 㗎啦。如果你咧係有一啲雪條嗰啲模嘅話咧，就可以當雪條啦。咁我冇雪條模啦，咁我就當乳酪冰塊咁嚟食都好好食，我覺得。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好嘅夏日消暑甜品啦。如果你係減緊肥嘅話咧，就更加啱啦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好低卡路里嘅甜品嚟嘅啫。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 同 like 我哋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